喺沖繩咧，除咗國際通之外咧，仲有邊度地方係俾你哋去 shopping shop 到夠嘅呢？我今日咧仲會同你食一間咧好正好正嘅燒雞。我係 Sam 中，係你嘅葡萄酒4級品酒師。咁我亦都歡迎大家咧去訂閱啦、點讚啦、關注我嘅頻道，同埋分享我嘅頻道咧俾你嘅好朋友去收睇嘅。喺呢度嚟講，我今日同你行一條好長好長嘅街，我由頭行到去尾啊，都要行1個鐘頭。咁喺我一路入去嗰陣時咧，其實咧我大家可以搭單軌啦，嗰啲列車啦，咁就搭幾個站啫，去到一個站叫哥丁站，但係佢冇一個叫中文叫哥丁嘅，係用日文寫嘅，大家慢慢去查下啦。出咗哥丁站之後咧，大家會見到一間名牌嘅 Duty Free 啊，就係喇叭嘅 Duty Free 喺度咧。大家跟住2個靚女入去咧，就一定買到好多嘢噶啦。你唔買俾自己，你都買送俾佢啊！喺入邊嚟講咧，全部咧都係過萬上千嘅一啲嘅店鋪嚟嘅，啱唔啱你咧？嗱，如果對我嚟講咧，我啲 cheap 精嚟講咧，呢間又唔係 Outlet，我一定咧係唔肯擺低2毛錢嘅。咁我唯有繼續玩完呢個商場之後就去下一個商場咯。其實都係直行嘅啫，去到另外一個叫 Laha Main Place 嗱，呢度嚟講呢，基本上佢嘅情況呢，就同香港呢一啲嘅商場呢大同小異嘅，但係佢入邊嘅鋪頭當然啦，同香港啲冇得比啦。譬如有啲係賣電器㗎啦，有啲係 supermarket 啦，有一間係 Hands 啦，仲有我唔記得啦 Muji 嗰一紮咧，全部都有㗎啦。咁喺入邊嚟講咧，你總唔知包羅萬有咧，你當佢係你去日本成日去嗰間嘅 Eon Shop 入邊咧，你就真係揾到晒入邊嘅嘢㗎啦。咁你話我喺入邊我揾唔揾到自己啱嘅嘢？有嘅，一陣間咧，同你哋大家慢慢去睇下咧，究竟有啲咩啱我嘅啦，或者可能都會啱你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發現你自己真係揾到啲啱嘅，咁不妨就落手去買咯。呢間都算係有價值嘅、性價比高嘅鋪頭咯。例如咧，大家去到一間咧Porter 啦，我諗以前我就好中意喺呢間 Porter 嗰度買嘢嘅，但係咧見佢10年如一日嘅 design 都係多謝啦，我唔會再喺度買啦。另外啦，呢度最出名，我相信都係 Hands。咁唔係香港領匯嗰啲商場喎，唔好介意喎。呢間咧其實以前咧叫 Tokyo Hands 嘅，後尾咧佢轉咗型啦。而家咧你入到去咧，我即係慘不忍睹啊！見到嘅嘢咧，比以前更糟糕啊，係冇晒所謂嘅設計嘅嘢啦，全部咧係 Made in China 噶，唔係全部嘅98%咯。你啱嘅，你咪啱咯。反而咧喺外邊有啲 pop up 嘅鋪頭咧，我反而覺得咧係更加適合我哋去睇下或者去揀下嘢咯。咁又行到真係晏晝啦，早餐都未食，咁就喺嗰度咧嗱，隨意揾嘅啫，隨意揾嘅。即係其實我可以話俾你聽，你去 Eon Mall 或者你去香港嘅咩 City 嗰啲，你都係食嗰幾間嘅啫。咁我哋冇嘢㗎，咪去到揀啲自己覺得話可以嘅去食咯。嗱，我今次咧就揀咗咧吉列豬扒冬啦，1000-2000 yen 咯。咁你話抵唔抵？你見到個 portion， 你見到個樣啊，你都覺得抵啦。如果你喺香港食呢啲咁嘅嘢，又有咁高質素嘅話，我相信唔係1000-2000 yen，即係唔係60-70蚊或者70-80蚊嘅嘢咯，係200蚊、300蚊嘅嘢咯。個價值啊，你喺嗰邊啊，你同樣嘅價錢啊，唔係同樣嘅價錢，平一半以上價錢啊，你食嘅質素啊，你食嘅價值啊，係比香港咧係高幾倍添。睇個沙律啊新鮮啦，仲有個麵豉湯啊足料啦，唔會真係拖泥帶水啊呃騙觀眾啦。喺嗰邊嚟講咧，嗰啲豬扒咧我覺得咧真係咧炸到好脆。雖然咧我感覺上呢間嗰個皮係相對厚咗啲，但係咧佢有一個好處喎，佢唔會365日都係賣死嗰樣嘢喎。佢有一個叫春季限定啦、夏季限定啦，即係有唔同嘅嘢係會喺某個時間咧係俾你哋去食嘅。咁我嗌咗一個3樣嘢嘅，嗱，一個春季限定㗎啦，又有一個咧入邊有芝士嘅免治肉嘅吉列豬扒啦。咁仲有本身原裝佢嘅嗰個係佢個元祖嗰個吉列豬扒，咁就真係食到我飽啦。咁當然啦，另外一個梗係唔會係吉列豬扒啦，就係鰻魚飯咯。嗱，呢個係貴少少2000幾yen，但係通常咧基本上喺呢邊食一個咁嘅鰻魚飯套餐喺啲名店上邊咧，我諗冇6000yen 8000 yen就真係食唔到噶啦。咁當然啦，喺呢啲嘅鋪頭入邊咧，2000零yen咧係算係喺我心目中咧算係唔錯噶啦。咁嗱，你話呢餐飽唔飽？好老實，真係食到好富。但係你話好唔好食？嗱，
中上。如果相對喺香港，我覺得真係好食好多咯。原因係乜嘢？我相信好多人都知㗎啦。香港永遠係食雪藏肉、冰鮮肉。凍嘅可能要凍咗都唔知幾十個月啊幾年啊先至攞俾你哋食嘅啫。咁我之後呢，我會同大家去睇下一啲嘅我自己中意㗎啦，會去睇下啲波鞋啊，同埋一啲漫畫書買嘅地方啦。嗱，點都好啦，過到嚟呢邊我都要揾翻我最中意嗰本漫畫㗎，係乜嘢？係你哋睇下咪知咯。咁喺呢度嚟講呢，大傻咧，即係大傻咧，我哋其實咧都一定會去揾嘅。咁但係大傻嘅嘢咧，你唔係話我真係揾到㗎，唔係我老伴真係揾到㗎，因為佢中意車袋，你冇辦法啊！我哋啲 cheap 精咧，梗係買布翻嚟自己車㗎啦，唔通買啲名牌翻嚟自己，就咁孭咩？嗱，車都有一個好處㗎，車得靚個個人會中意車得唔靚自己中意咪得咯，係咪？你問我呢部點樣買？佢最少要買30cm，咁基本上咧，你車一個普通細細啲嘅袋咧，50cm 就夠噶啦，基本又唔貴喎，1000嘢唔使咧就有一忽50cm嘅布噶啦。嗱，呢啲布真材實料同埋有品牌嘅正。買完嘢咁跟住咧就真係要行㗎啦，真係要行㗎啦，一路跟住條大街行。嗱，大家自己去睇啦，我一路呢條大街，大家睇到啲咩鋪頭就真係自己中意入去就入去啦嚇，唔好問我呢啲鋪頭買咩啦嚇。咁最後尾我就去到一間呢，我自己覺得係真係而家喺沖繩啊，仲好過去歐力買嘅一間嘅旗艦店，專賣體育用品、衫褲鞋襪嘅。喺入邊呢，我就真係揾到好多啦，係好多鞋啊，係啱我㗎。原因係呢，佢真係有好多呢係闊腳嘅鞋，我叫E 啦，或者有啲人叫 Y 啦嘅鞋呢就啱我去買啦。咁如果大家係真係呢隻腳好似我咁鬼闊啊、咁鬼大啊咁樣呢，嚟呢間呢，我好老實啦，一定你容易揾鞋過去 ABC 咁樣，或者 ABC 關啊咁樣喺呢度呢，當然一樣有其他款俾你哋去揀㗎。呢一間旗艦店我相信係好多呢喺嗰邊日本人嗰啲嘅 KOL 呢，成日都去介紹㗎啦。佢最平呢，其實都係名牌嚟嘅，有啲名牌呢係平到呢699 yen。幾多錢啫？40蚊唔使係嘛？有啲咧好多咧，其實係999 yen，仲有啲咧係199 yen，即係2000 yen唔使。咁百零蚊買件 Adidas， 買件 Nike， 買一啲好特別嘅有牌子嘅衫。香港你去邊度有淘寶啊？你都淘唔到啦。Uniqlo 啊，你都揾唔到啦。Uniqlo 香港都百幾蚊件啦，喺嗰邊幾十蚊件有啦。嗱，當然啦，有啲 crossover 嘅，梗係唔係呢個價錢啦，3-4千 yen、4-5千 yen。真係好多俾你揀嘅，仲有啦。如果你話你中意棒球啊、籃球啊、足球啊，佢有專門嘅 corner 咧，係招呼你哋呢班咧好奄尖嘅香港人㗎。甚至乎佢真係好專業嘅。好似大家睇到呢啲嘅 Y Tell Me Why 嗰啲咧，或者 W 嗰啲又問 Why 嗰啲咧，嗰啲就一定咧係真係夠你哋去，真係。你都唔會問點解 Y 啊？咁喺嗰度嚟講呢，我今日講咗好多 Y 啦嚇，咁因為呢度適合我啦，咁所以呢個咪我嘅 reason 啦。我都可以咁樣講一句啦，好多嘅先驅者啊、KOL 啊，或者係中意好似我呢啲咁嘅 cheap 精嘅人啊，去買啲平嘢啊，真係歐力嘅款嘅呢，嚟呢間呢買體育用品呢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喺入邊玩3個鐘頭、4個鐘頭呢，你都行唔完㗎，真係大過一個政府大球場㗎。我就永遠揀衫嘅，而且呢，我見到呢啲衫呢就真係抵，我由幾十蚊買到百幾蚊，係咪買好多呢？咁係咁㗎啦，冇辦法啊嚇，係我 cheap 精啊嘛，仲有即時退稅添啊！即時退稅嘅錢呢，我就即刻攞去食翻佢㗎啦。但係呢一度比較麻煩咗呢，就係真係要行去咯。如果大家有租車嘅呢，外邊呢一個好大嘅停車場呢，一定啱你，一定啱你。之後咧，大概行翻大概半個鐘頭至8個字啦，咁就行翻去國際通嗰邊啦。揾嘢食啦。今日咧我就 research 咗一間咧，呢一間咧我都係睇一啲 KOL 介紹嘅咋。咁我又覺得撞下呢一間又真係唔錯嘅，我亦都好中意嘅。喺食完咗之後咧，真係我都俾個 like 佢嘅。咁點都好啦，呢間咧最主要咧係食雞嘅。
咁當然啦，咩雞大家可以烤雞或者叫燒雞。咁佢哋嗰個呢，一個雞嘅拼盤呢，2000零 yen 啊，就係嗱，大家真係睇到嘅，就係呢一個咯。如果大家係真係識晒呢啲日文嘅話呢，就知道又有雞髀肉啊，又有肝啊，又有腎啊，有啲雞屎忽都有嘅。一陣間呢，我烤俾你睇啦。原來雞屎忽烤完係好好食㗎。首先梗係試佢嗰個雞髀肉先啦。哇！我話俾你聽，擺落去烤出嚟嗰個呢，香啊，嗰個同埋一個新鮮度啊，你真係呢，好難諗，好難諗。點可能自己可以食到呢啲咁好食嘅嘢？嗱，呢個如果我冇記錯呢，應該就係橫膈膜嚟嘅。嗱，同埋呢，我會擺啲雞肝啊，同埋擺啲雞腎啊入邊去燒嘅。每一樣啊，我可以話俾你聽啊，仲有雞腎添啊。每一樣啊，真係好新鮮，好新鮮嘅。嗱，呢個只係2500 yen 成個2人嘅拼盤啊。我唔知大家可以喺邊個地區揾得到呢個咁嘅價錢，同埋亦都可以喺度呢食到咁新鮮嘅嘢。咁你哋揾到嘅話，你話俾我聽，等我下一次去日本任何地方玩嗰時呢，我都去撞下。咁喺嗰度嚟講呢，真係啦，嗱，佢每樣呢，一係就有2件，一係就有4件啊，咁俾你哋2人喺度撐下台腳，食下呢啲咁嘅燒雞燒料呢，真係大快活㗎。咁你話俾我聽，你唔中意食內臟咁點啊？你咪單點咯，呢度亦都歡迎你單點嘅。咁刻意燒雞燒料，你亦都可以呢，唔去燒嘅，你去打邊爐都得嘅。嗱，嚟到呢隻啦，雞屎忽啊，雞屎忽嗰隻雞屎忽呢，我開頭呢都有啲驚嘅，但係食落呢，原來佢好爽好甜，連油脂都冇乜㗎咋。你問我食咁多雞內臟怕唔怕？我怕㗎，我有病啊嘛。咁但係點都好啦，嚟到日本你話見到咁新鮮嘅嘢，你唔食你真係有病咯。你話喺呢9種雞肉入邊呢，嗱，我覺得呢每一種呢都真係好好食嘅。咁但係呢雞胸肉呢係有啲多鞋啦，係有少少令我唔係好滿意嘅，但係都好好食嘅。咁最好食呢，我希望佢俾多2粒我，就係個雞屎忽啊！冇辦法啦，喺呢度都要同佢 cheers 㗎啦。最後 cheers 完之後，就將所有嘢呢擺埋上去嗰個盤嗰度，一次過燒，一次過食，等佢 enjoy 翻晒所有嘅嘢，一次過同佢清台。咁但係肯定唔夠飽嘅，咁嗌埋雞翼嗱，呢一個雞翼呢，嗱，幫我去咗雞中翼嗰個骨嘅，擺上去燒，真係大家一定要，如果去烤呢個或者燒呢個雞翼呢，一定要耐心等，慢慢燒，慢慢燒呢，你先至會真係中意食嘅。喺個等候期間呢，梗係嗌個豬食啦。呢邊最出名嘅豬，嗱，貴就係貴啲噶啦，但係呢都要試一試嘅。呢一間呢，可以話俾你聽啦，如果你係嗌雞食，就盡量嗌雞食啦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想食下其他嘢，好似食豬嘅話，你都可以去嘗試嘅。但係呢，就唔好話啦，呢間嘅豬呢係可以嘅啫，唔係話好食嘅。食完呢一份豬呢，又要翻個氣肉啦嚇。咁呢2隻雞翼呢，我真係好小心咁烤呢。我覺得我嘅手勢呢係真係一流嘅。你唔好嗌我嚟幫你烤喎，我自己烤自己食呢，我燒得真係好靚。同埋呢，燒完咗之後呢，佢喺入邊個雞中翼嗰啲肉呢，好嫩滑，個皮呢係有少少燒焦㗎，個燶香味啊，煙燻香味啊，我真係覺得好正㗎。最後尾呢，佢仲可以飲埋個湯，仲可以整個湯飯。咁我覺得佢嘅價錢呢，就真係好親民嘅，性價比就真係好高。大家有興趣嘅不妨嚟呢度試下咯。再食埋個甜品就翻去瞓覺覺豬啦。第2集講完啦，希望大家期待我嘅第3集啦。今日講嘅嘢係咁多啦，再見啦各位，拜拜。